唔中意個 apple crumble， 係都非常好食。我覺得你超中意食甜品嘅我。嗰啲熱食咧，真係唔啱食嘅都揾唔到啊！冇嘢唔啱，你唔好遮住我個鏡頭先。今日嚟到呢個六國酒店啊，食呢個自動餐啊！哦，我最中意嘅甜品啊！哇，都好正喎！拉絲啊，麵包係好多糕啊，係咪呢個啊？你攞啊！係啊，同埋龍蝦咯，我攞咗龍蝦。哇，好正啊！耶，好開心啊！好中意食嘢嘅我，梗係中意食自助餐啦。食自助餐嚟講呢，咁我就好中意食海鮮啦，同埋三文魚啊！哇，勁厚嘅蟹膏啊，麵包蟹啊，超正啊！哇，準備呢個現場煮嘢食啦，勁正啊！第一次見。咁咧牛啲鹽咧醃製咗先嘅，咁然後咧會放喺個真空袋度啦。我哋會有支慢煮盤，我哋用咗50度嘅溫度啦，我哋去慢煮1個鐘頭先嘅。慢煮1個鐘頭嘅牛扒，然後我哋煎一煎香嘅牛柳先啦。哇，好正啊，好大塊啊！咁咪煎香佢4邊先啦。確保佢熟咗。咁呢個更加香啦，會落埋啲香草，落埋啲蒜嘅。係啊，超大嚿牛肉喎！咁雲地淋上去啦。咁將牛柳吸收下啲香。好正啊，好想食啊！加埋白蘭地添啊，第一次見。勁啊！咁我哋等啲酒精咧揮翻下先啊。哇！好靚聲，好快啊，勁快咯！煙燻效果咯，又有個煙燻機，牛柳會上呢個煙燻味啊！同埋西蘭花啦。咁最唔少得咧就係我哋個主角啦，就係鮑魚啦。係啊！我哋爆料頭咧夠晒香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落埋啲鮑魚，同埋落埋鮑魚。咁我哋炒多一陣啦，睇啲鮑魚合咗嗦一嗦啲薑葱味。咁我就喺手蒸咧揮咗落先啊，再燜透佢多一陣。佢掂住隻鑊係想點啊？究竟？咁呢個就為大家今日烹飪示範嘅頭牛目燒口白鴨醬啦，多謝大家。哇！個煙燻飄咗出嚟啊！咁呢個就為大家介紹嘅煙燻牛西啦。龍蝦湯嘅啫。你知啊，呢個係花膠瑤柱羹都想食喎。椒鹽，人哋椒鹽大均衡飲食。芝士蘑菇同蟹蓋。龍蝦海鮮茶碗蒸，佢好多龍蝦，有啲菜啦，糖醋排骨，呢個正啊，松粉芝士貝。哇！熟食都好正啊！嗰啲熱食咧，真係唔啱食嘅都揾唔到啊！冇嘢唔啱食。係喎，又幾好食嗰啲嘢真係。唔係又幾好食，好多。同埋咧，我覺得你都好食，好多款式啊都。全部都會，都想嘅。你會翻桌啊！真係。你係一個表演嘅粉絲啊！好香啊個醬汁。牛油溶咗啦，我哋就會加啲白蘭地落去先挑佢啊！一嚟咧有酒嘅香味啦，焦糖嘅味道。好中意玩火嘅條鮮。我唱出咗我呢拿雪糕上面。咁呢個就係美酒煮櫻桃啦。性感啊！哇！呢個冧酒雪糕啊，正啊！哇！串燒師傅認得我係全家點咗嘅串燒啊！因為我啱啱屙打咗好耐嘅冬菇，竟然出現咗喺度啊！同埋佢個蝦竟然剝埋殼咯，哇！超級貼心啊！我阿爹最中意嘅呢個燒蝦，阿爹你快啲食啊！我最中意嘅甜品我一定每樣拎1嚿啊！老妹，你最深刻係邊味餸？最深刻係咁開心嘅你？因為樣嘢都幾好食咯，你要揀一樣有啲難咯。我如果會揀咧，我就會揀呢個鴨肝多士啦，跟住又想要呢個哇！你咁樣問我好緊張，我覺得得㗎啦，你講咗啦，鴨肝多士、龍蝦湯。龍蝦湯，係啦，好。阿媽。
你深刻邊一味餸啊？我最深刻，等陣先，1分鐘未開到。你最深刻嘅啲味餸啊？我覺得鴨肝多士就最好味，同埋嗰個黑椒牛扒。哦，媽咪中意食啲。跟住阿爹，阿爹你中意食咩啊？啱啱。個人口味咧就係微燒嘅蝦，微燒嘅蝦。夠新鮮。生咗，即係生，即係甜蝦，唔係微燒。點樣微燒啊？即係炒蝦。即係咩啊？唔多，樣樣都好食，真係事實。好，事實嚟嘅。頭先我都講咗啦，真係難揀。真係難食，揾唔到難食嘅嘢。冇一樣難食。係啦。我覺得你睇落去好似好少食，但食落覺得好似冇多嘢食，樣樣都覺得唔錯。我覺得最深刻嘅咧就係呢個冰糖葫蘆泡芙，因為我覺得佢賣相非常靚，同埋咧我竟然可以食到2粒，因為我覺得好脆口，好正嘅吉士醬。我第一次食甜品係呢個咯，係呢個 texture 係嘛？勁中意呢個 apple combo， yeah， 非常好食。甜品都好多款式㗎耶！呢間就係 Le Menu 咯，哇！好滿意今日呢個自助餐，覺得好開心。阿妹真係 very good 啊！中意我 YouTube channel 嘅 like comment subscribe， 多謝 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哇！以前嘅六角酒店喎，20年代維多利亞港，哇！原來咁㗎！古色古香嘅六國酒店，放工過嚟食自助餐，食完就虛脫啦。